好啦，我哋駁翻上一條片啦。點解師傅揾到我哋咁急呢？原來師傅就話當晚係做墓地賜符最適合嘅一個日子，所以呢，我哋一定要當晚即刻趕過去。咁我哋就一路跟住師傅去到附近嘅墓地入邊。咁呢個墓地賜符嘅古老法門呢，喺泰北亦都係十分之出名嘅，特別係古巴旁涉嘅傳承。咁大家都睇到個環境啦，如果晚燈咁光呢，就真係完全乜都睇唔到嘅。咁呢個法門呢，一定要喺適當嘅日子時間啦，適合嘅地方啦，同埋呢所有嘅圖呢，都係師傅去幫你去決定嘅，而唔可以自己揀嘅。一切準備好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喺呢個燒屍爐嘅前面呢，去進行一個賜符啦。賜完符之後啦，師傅就會念經祈請附近嘅山神陰兵一齊過嚟幫忙去加持呢個賜符，令到佢個力量更加強大。因為呢個法門一定係要跟足傳承，揾一個適合嘅日子時間去做，所以我哋亦都好感恩嗰一日係可以咁啱撞到呢個日子。咁師傅亦都提醒我哋啦，如果呢個賜符真係為你帶嚟好運嘅時候，你哋一定要多啲去做功德回向，咁你哋嘅運程先至會繼續好落去。好啦，下次再講。